首先咧喺度祝 SDM 20週年快樂啊！希望你哋繼續桃李滿門啦，帶住我哋嘅小朋友發光發熱喺舞台上面咧，繼續展現佢哋叻嘅地方、跳舞好睇嘅地方啦。亦都好想鼓勵下一啲咧未報讀 SDM 嘅家長們啦，因為開頭我都會帶小朋友去報班嘅時候都有啲唔放心啊。但我好記得老師咧成日同我講：放心啦，我哋老師好有經驗㗎，將個小朋友交俾我哋啦。咁亦都真係得嘅，我都覺得呢件事係做得非常之正確嘅，因為可以放手俾小朋友去學習咧，咁佢哋有個輕鬆嘅心情，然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會俾佢哋表演嘅話咧，佢哋每一次咧都會非常之期待啊！即係嚟緊可能有表演嘅時候啦，佢又會幻想自己扮得靚靚，着條好靚嘅裙喺唔同嘅地方練習，然之後可以展現出嚟 show 俾觀眾睇或者爸爸媽媽睇，佢哋係非常之開心啊！所以我覺得一個令到小朋友學到嘢又開心又自信又有收穫嘅地方咧，值得推介俾更加多嘅家長啊！因為小朋友高咁細個，然後去啲好大嘅舞台啊，甚至乎話花車巡遊啊，或者係有啲全球直播嘅一啲舞台，俾佢哋有個機會去發揮佢哋嘅舞蹈才能啦。咁我諗對於佢哋嘅信心嚟講咧，一定會咧提升咗好多啦。因為以往可能喺課室度練習或者課室度學跳舞，未有一個機會喺個台度表演嘅話咧，佢哋唔知道其實出嚟嘅感覺係點㗎。咁如果佢哋真係可以試下去大小小嘅舞台，儲下經驗嘅話，我諗係除咗話跳舞之外啦，對於佢哋將來生活啦，或者人生以後唔同嘅情況啦，或者學校要做 presentation 啦，我覺得對佢哋嘅信心都會大好多咯。我記得我個小朋友返第一堂嘅時候啦，因為好陌生啦，亦都係好未學過跳舞，未正式真係去過啲興趣班嘅。咁佢見到隔離有小朋友喺度拉緊筋喎，佢未必做得跟得好足啊。咁隔離嘅小朋友就會教佢隻腳要點樣擺啊，佢又望下一啲比較有經驗嘅小朋友啊，佢個過程會過得好快啊，佢會克服啲困難，克服得好快，因為就係有呢一種互相幫助嘅力量，同埋真係所謂嘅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即係呢一個近朱者赤都係非常之緊要嘅。